这是我同伴，可以。完全冇油啊，剎唔到車啊，要去車鋪搞。完全剎唔到車。手執冇問題。得唔得啊啲飯？肉好多啊！係咪啊？差唔多。嚟撞杯先。即係新疆嘅卡哇，冇酒精嘅。裝樽啊！裝咗落去。已經難，咪已經細我都唔想買㗎啦。點知原來好難買，佢又要醫生證明，即係處方咁，酒精都要，跟住仲唔肯，有啲仲要唔肯賣，我都寫埋話我係拎嚟燒嘅，單車旅行嘅。100毫升，要成買5支，跟住仲要50嗰個索姆1支，即係圍到差唔多5蚊雞人民幣咁左右啊！即係500毫升就要成20幾蚊啦。貴，仲要難買，好似做賊咁，逐間問，仲要間都擰晒頭話唔得。呢隻。買多3樽先裝得滿。今日係酒精驚魂啊！買酒精經歷咗好多嘢。佢哋喺個藥房裏邊賣酒精嘅人，俾我感覺就係唔想賣俾我。後來問清楚原因，係話
要醫生處方。一開始俾呢啲咁細支嘅，要100毫升。哇！咁我要買好多支啦，咁啊以為，唉，最後都話買啦。咁點知話支啊限購1支，行咗5、6間藥房，最後喺一間好細間，我本來打算放棄嘅藥房嗰度，點知就買到6支，點知係50毫升嘅，已經係我最大嘅負擔啦。好嘢，得食。但係就越買越細支，50毫升，都係95%。有就偷笑啦。但係佢冇話限我幾多，我就買咗6支。想買幾多買幾多。咁我總共係買咗2支100毫升，6支50毫升嘅酒精，所以先可以裝滿我呢一樽 Challenger 嘅500毫升燃料樽啊！哇，啱好啊，真係。OK， 500毫升。又去路邊攤啊！3隻低酒精飲品啊！正唔正啊？你嗰杯係咩啊？又係琴日嗰杯啊？我呢杯我唔知係乜嘢。反正我琴日冇飲過呢杯。哇！呢隻好酸啊！啱啱進入咗小路啊，開始正啊！頭先喺嗰啲好多車嘅公路上面，哇！一離開個市區就即刻有嘢到啦。咁唔知呢條路係咪好深水？誒，有車行嘅喎，應該得嘅喎。咁啊，行小路啦，人哋都叫我哋行小路啦。我有嗰個。哇！呢啲白花花嘅就係冰川融水啊，應該就喺前邊嗰度雪山嗰度引流落嚟嘅。紮實啲㗎啦，咁啊唔會有嗰啲噼里啪啦嘅響聲。
really good，好 good。杏皮茶噶嘛，呢、個必試啊都係，唉，呢個土定係杏啊，反正都叫 ice tea 啊，冰茶。沖涼房有熱水器，我哋間房好正喎，簡簡單單，有晒毛巾啊！哇，仲有個好大嘅，呢個好似個壁爐咁喎，可以成間屋都暖咗喎。仲有個客廳，好唔好味啊？腳仔軟啊，今日冇食嘢啊！